look this。今日我就終於剪好咗呢一個 Miku 嘅 process 啦，咁就話俾你哋聽呢，我 step by step 大概係點樣去畫嘅。咁我哋而家由呢個線稿開始啦。其實線稿我哋要注意嘅地方都唔係話好多嘅，但係最重要嘅呢就係要練習你哋線條嘅流暢度啦、穩定啦，同埋呢你會見到我有好多地方係有少少輕重嘅分別，咁嗰啲地方呢，你哋就多啲留意就 OK 啦。喺呢度呢，我本身諗住畫一個斗篷咁樣俾佢揸住，好似好型呢，好似被風吹嘅感覺啊！但係而家太懶啦，因為我唔想畫嗰啲布啊。不過可能後面就加多啲嘢咁樣樣。你會見到我由呢一度開始呢，我係用口塗嚟鋪色嘅。首先決定咗個光嘅顏色啦，之後再慢慢去鋪下佢嘅衣服啊、頭髮啊之類所有嘅顏色啦。決定好成個畫面嘅氣氛先至呢好每一個地方逐個嚟填色。咁其實呢，喺呢幅畫入面，我大概就係用咗5個圖層以內就已經完成咗噶啦。呢個階段呢，其實都係一個草稿嘅階段，去決定一下，咦，究竟我咩顏色會好啲呢？咁樣樣喺呢度我就開始細化我嘅光源啦。你會見到我喺手部啦，跟住喺頭嘅位置呢，就開始慢慢落更加多黃色嘅光，咁就令到成個光就有俾光打落嘅感覺啦。之後我再慢慢畫多啲唔同嘅陰影啦，畫一啲細少少嘅陰影，咁樣去製造翻嗰個髮絲嘅感覺。去到呢度為止，我其實都係喺度着重咁樣處理緊成個頭髮嘅細節啦，因為我自己真係好中意畫頭髮，即係我好中意嗰種閃靈靈嘅感覺啦，大家都知道嘅，所以係啦。咁呢，我而家就加緊一啲反射光啊，一啲灰紫色嘅顏色呢，就落翻去，咁就會令到成個畫呢更加之有立體感同埋嗰個距離感啦。
我之前呢，就已經奠定咗佢成個衣服嘅大概個 tone 係點樣樣啦。咁當然我哋唔可以就咁樣算噶嘛，我哋都要處理一下衣服上面一啲比較複雜嘅皺摺啦。所以而家我哋就大概用一個更加深少少嘅顏色去處理緊佢衣服上面嘅皺摺啦，加多啲。咁所以我哋而家呢，就會加多一啲呢啲嘅陰影啦，但係唔需要好多，即係大家都唔想見到佢條旗袍係巢噶嘛，係咪先？所以大家係畫呢啲衣服皺摺嘅時候呢，最重要係一定要簡潔，唔好畫得太多，唔好畫得太污糟咁樣。Losing my self-control. The morning lives with no soul. My heart's in a different place. With the looks on my face, losing my self-control. Losing my self-control.我啱啱就加咗好多嘅金絲俾佢啦，因為呢一個係佢嘅金絲雀造型。然後呢，而家就覆蓋佢嘅紋理上去啦。嗰個紋理呢，即係嗰個旗袍上面嘅花紋，我係由網上面揾嘅。嗰個花紋呢，你直接用覆蓋模式覆蓋上去啦，再慢慢調整一下佢嘅透明度呢，其實你就可以好明顯咁樣見到佢個花紋呢，就喺上面噶啦。呢個亦都係一個十分之實用嘅秘訣啦，去加啲花紋上去啦，就唔使你成日自己喺度畫咁樣樣嘅。話說呢，唔知道你哋中唔中意我咁樣用我嘅聲音嚟進行一個簡簡單單嘅旁述，定係你想用一個純文字啦？咁當然我自己呢就中意用純文字多啲嘅，但係我又好想講嘢啦，所以我而家就用一個簡單嘅聲音旁述啦。之後呢，我就會有一個粉絲嘅改圖企劃啦，就會將你哋嘅 send 俾我嘅話呢，就重製一次啦，或者係講下有啲乜嘢評語啊咁樣樣，咁就希望呢可以同多啲你哋互動啦。有時候我改學生嘅作業嘅時候呢，真係覺得好感動，因為佢哋講好多好多嘢俾我，然後我覺得我好開心，真係好有意義啊！每一次呢，我都會講一個好長好長嘅評語去俾你哋嘅，咁就除咗係批評啊，話你邊度做得唔好之外呢，一定呢係要欣賞其他人嘅優點啦。呢個無論係我哋畫畫啦，定係做任何事情嘅時候呢，首先我哋要讚美咗別人先，令到人哋開心，你又開心。之後呢，你再同佢講有啲乜嘢地方可以改善咁樣樣，就唔好成日批評人啦。係啦。而家呢，我就畫我最中意嘅花花啦。其實成幅畫我真係最中意係畫呢幾朵花，我唔知點解，但係好似我唔知點解對花呢好似情有獨鍾咁樣。我如果有一幅畫呢，冇咗一啲花啊，冇咗啲夕陽啊，就覺得好唔自在，好似唔係好小所 style 啊，係咪啊？
後呢，呢個 Miku 當然要有一啲舞台嘅燈光去照耀住佢先至靚噶嘛，係咪先？所以而家呢，我就整咗一個十分之美麗嘅燈光啦，同埋呢個帷幕呢，就令到佢好似出場嘅 feel，哇，好嘢咁樣嘅感覺出咗嚟，咁就有一種好華麗啦，又好優雅嘅感覺啦。咁大致上呢，呢個 Miku 呢喺呢度就完成啦。希望大家可以學到啲嘢啦，咁亦都好期待大家嘅作品。我哋下個禮拜見啦，拜拜。